今日買嘢去咗成日，攰唔攰唔咧？攰就唔怕攰，不過市場人多，成日令到我想打一次啫嘛。我今日買咗成日嘢啊，我不知幾攰啊，又點會唔攰啊？我又要瞓覺啦。又要瞓覺。咁你今日買啲乜嘢啊？有燈飾啦，有杯碟啦，有家私，有餐具，床單、毛巾都有啦。仲有啊，窗簾我哋都買埋啦。總之買咗好多嘢啦，到來我都唔記得啦。你唔記得啫，我記得啊。有煲有爐，都係顧州負責買嘅。佢仲未買完，要遲少少先至翻嚟啊。係啊，好在佢哋會送貨咋。如果唔係，咁多嘢都唔知點拎好啦。你哋買咁多嘢，咪可以佈置到間都好靚咯。李公主，你睇下，我仲買咗一本關於家居設計嘅書嚟參考下添啊。客廳、飯廳，大致上我已經同你佈置好啦。其他嘅擺設，你哋可以再研究下。個人嘅睡房就由你哋自己設計翻。至於大家都會用到嘅浴室同埋廚房，你哋打算點樣裝修咧？梁粉珠，你快啲起身啦！有咩意見？又問咩問題啊？嘈住人哋瞓覺。你廚房浴室點樣佈置好啊？成日掛住瞓，俾啲意見好唔好？計我話咧，浴室至緊要一個大浴缸，大到可以瞓覺嘅。至於廚房，梗係要有一張安樂椅啦。煮嘢食煮得攰嗰陣時，都可以坐低休息下啊嘛。你哋話我嘅意見係咪好好咧？我好眼瞓啊！又瞓覺，有得瞓你就話好噶啦，成日掛住瞓，真係冇你收。我話廚房同浴室一定要保持清潔，牆壁同地下都要鋪瓷磚。大家認為點啊？贊成！哈哈，鋪咗瓷磚之後，清潔嘅工作就方便好多啦。咁用邊種圖形嘅瓷磚好啊？只要可以密鋪平面嘅圖形都可以用㗎。密鋪平面？咩叫密鋪平面？係啊，咩叫密鋪平面啊？將啲傳單嘅圖形放落平面度，圖形同圖形之間冇空隙，咁個平面就係一個密鋪平面啦。舉個例嚟講，如果我哋用同樣大小嘅三角形，將佢哋咁樣拍埋一齊，鋪完之後，圖形之間冇空隙，所以三角形係可以密鋪平面。同樣，如果我哋用同樣大小嘅正方形，將佢哋咁樣拍埋一齊，都可以密鋪平面。用同樣大小嘅長方形，亦都可以密鋪平面嘅。用同樣大小嘅平行四邊形，亦可以密鋪平面。正六邊形亦都可以密鋪平面㗎。你哋中意用邊一種圖形呢？我話用正方形好。我覺得長方形好似好啲噃。我冇所謂，不過正方形四四正正，似乎好似好啲喎。各位同學，你哋已經知道三角形可以密鋪平面，四邊形裏面正方形、長方形同平行四邊形都能夠密鋪平面。咁梯形，你哋認為能唔能夠密鋪平面呢？至於圓形，你哋話又能唔能夠密鋪平面呢？節目完咗之後，同老師討論下。長方形冇咁靚㗎。我上次經過瓷磚公司攞咗啲瓷磚嘅圖樣，呢度啲家居雜誌都有廚房同浴室嘅設計，你哋可以參考下。等我睇下。要睇。呢幅牆係用正方形嘅磚嚟密鋪，幾好睇噃。呢幅亦係用正方形嘅磚嚟密鋪嘅，效果都唔錯啊。呢幅牆係用長方形密鋪，
呢幅牆亦係用長方形嚟密鋪嘅，都幾好睇喎。呢幅係用三角形密鋪嘅，效果都唔錯啊。呢幅亦都係用三角形密鋪嘅，都幾好睇噃。喂，用邊隻好啲啊？都唔知用邊隻好啲喎。唉，用邊隻好啲咧？啊，有咁多選擇，真係睇到我花多眼亂啦，都唔知揀邊隻好。咁我哋都要揀㗎。我哋做個表決好唔好？我贊成用正方形嘅瓷磚，贊成我嘅建議嘅就請舉手。我贊成。兩個贊成用正方形。我建議用長方形嘅瓷磚，贊成用長方形嘅瓷磚請舉手。我贊成。又係兩個人。我建議用三角形嘅瓷磚。喂，蘭花豬，你認為點啊？啊？用三角形啊？都幾好啊，幾特別啊。都係兩個人。如果固執喺度嘅話，就可以決定用邊一隻圖形啦。咁就由我嚟決定啦。廚房就用正方形嘅瓷磚，浴室就用長方形嘅瓷磚啦。好啊，贊成。牆壁就有決定啦。咁地下嘅瓷磚用咩圖形啊？我提議用正方形。唔好用長方形啦，唔好用三角形好啲。好啦好啦，你哋唔使爭。其實你哋可以考慮用兩種唔同嘅圖形嘅瓷磚嚟密鋪㗎。乜可以用兩種形狀唔同嘅地磚咩？當然可以啦。等我舉個例啊。我哋可以用三角形同正方形嚟密鋪平面。或者正方形同平行四邊形嚟密鋪平面。亦可以用五邊形同菱形嚟密鋪平面。其他圖形嘅組合都係構成美麗嘅圖案㗎。等我設計一幅用三角形同正六邊形結合而成嘅密鋪平面圖案，俾你哋參考至決定地磚嘅圖形啊！都好。入嚟啊！公主話知道小人佢哋要裝修屋企，所以特登叫我嚟拎張地氈俾佢哋嘅。放喺邊度好呢？幫你睇下。皇后送嚟嘅嘢一定好好睇啫。係啊！哇，好靚啊！啲圖形好別致啊！呢啲係對稱圖形嚟㗎。對稱圖形有咩特別啊？等我解釋俾你哋聽啦。例如呢個圖形，呢條直線，將圖形分成兩份，沿住呢條直線對接，兩邊圖形完全重疊。呢個圖形係對稱圖形，呢條線叫做對稱軸。你哋知道咗對稱圖嘅特點啦，喺呢間屋度試下揾出邊樣嘢係對稱嘅。好啊！啊！我揾到呢個圖形係對稱嘅，中間嘅垂直線係對稱軸。花樽入邊嘅梅花都係對稱嘅噃。係啊，梅花嘅圖形仲係一個有多條對稱軸嘅對稱圖形嚟嘅添。呢條線係對稱軸，呢條線亦係對稱軸，呢條線、呢條線同呢條線都係對稱軸。呢個梅花圖形就一共有5條對稱軸啦。你估呢個邊個係對稱㗎啦？唔知啊。冇錯，你哋兩個真係好細心喎，咁快就揾到有對稱嘅物件。其實喺大自然裏邊，有啲動物、植物都有對稱嘅特點喎，例如樹葉、蝴蝶、蜻蜓、貓頭鷹，全部都係有對稱嘅特點㗎。起身啦，南華豬！起身啦，南華豬！日常生活，你哋成日都可以見到好多對稱圖形嘅物件㗎。係咩？係啊，我都有見過啊。我可以舉出一啲對稱嘅例子啊，就好似
大門嘅鐵閘就對稱啦。呢啲裝飾品亦係對稱。呢布上面就印有對稱圖形啦。牆紙上嘅圖案又係對稱啦。哈，又真係有好多喎。係啊，其實只要我哋多啲留意，就可以睇到好多唔同嘅對稱圖形噶啦。係咧，小公主，有冇啲又簡單又方便嘅方法嚟設計對稱圖嘅咧？有，等我用剪紙嘅方法做俾你哋睇啊！你執埋啲嘢先，阿修華就嚟幫我攞嘢啊！好啊。將紙對折，剪個圖形。哎呀，唔知剪咩圖形？係咯，剪咩啊？隻雀個肚穿咗窿嘅，長頸鹿啊，蝴蝶嚟㗎，都係蝴蝶啊，蝴蝶，蝴蝶，哇！咁條對稱軸就係呢條接痕啦。啱啦。好得意。咁樣呢一幅算唔算一幅對稱圖啊？呢個就唔想有對稱圖，但係如果你想做一個對稱圖形，可以將張紙對折，然後咁樣打翻開佢，呢一個就係一個對稱圖形啦。係噃，呢個對稱圖形睇落又幾好睇喎。咁都可以做咗一個對稱圖形喎，又幾得意喎。等我又用水彩設計一幅對稱圖形嚟佈置我間房先。我就中意用剪紙嘅方法設計一啲對稱圖形嚟佈置我間房啦。我兩種方法都中意。咁你哋各自發揮，比賽一下，睇下邊個設計最靚啊！好啊！各位同學，呢個圖形對稱軸喺邊度呢？呢個圖形對稱軸喺邊度呢？呢個圖形有幾多條對稱軸呢？咁呢個圖形又有幾多條對稱軸呢？大家討論下啦，再見。謀殺